Hello，各位馬迷朋友，大家好！今日係夜馬三步嘅時間，今日就嚟到2025年嘅最後一日啦。預祝大家呢個新年快樂。聽日1月1號新嘅一年咧，祝大家贏多啲嘅。講翻今次提供4場賽事啦，都係第一關第6場嘅4班千4，推介呢個10號嘅天天更好啦。呢隻馬就長期都表現都好好噶啦，尤其今季咧嚟到呢個1400米咧，暫時跑咗4場咧，全部都有獎金嘅。睇翻之前咧輸俾戀愛狂嗰場咧，其實亦都係蝕咗個步速啦，追翻個第5名嘅。上一場咧其實就末段就話佢轉弱啦，但係睇翻同場嘅時間咧，其實同3班當日嘅尾場3班嘅時間咧，亦都係相若。呢次嘅對手睇翻咧，已經係再冇嗰啲咩一世美麗啊、笑喜喜啊、戀愛狂啊，即係嗰紮比較強嘅4班對手喺度啦，好多都升晒上去3班㗎啦，包括笑喜喜都係跑緊第10場嘅賽事啦。今次排個4檔，相信咧呢次對手比較弱嘅情況下咧，亦都好大機會贏嘅。跟住13號嘅呢隻轉得勝啦，其實之前都有跟進過1、2次噶啦。其實睇翻呢隻馬初頭嚟香港第一次咧，可以係跑直路1000咧，可以跑到第5，就輸俾呢隻穿雲達月啊、展鴻威呢啲馬啦。其後都係蝕咗個步速，就輸俾有形量飛輪霸嗰場嘅，都追得幾好嘅。呢隻馬經常都留後追一段啦。上次都有貼佢嘅，但係13檔啦就抽咗個，然後就蝕步速，就輸俾懶蛙啦。其實睇翻成場賽事嘅水準咧，亦都唔太差嘅。睇翻呢一場嘅轉得勝啦，其實嗰個段速咧，其實第2段都慢咗好多啊，所以其實基本上嗰一日咧留後跑嗰啲馬咧，亦都係即係發揮唔到應有嘅水準啦，蝕咗個步速嘅。佢個走位亦都係全程喺出邊咧，係啦，追翻上嚟，追得近嘅輸4個零馬位。今次真情上嚟1400啦，睇翻媽媽本身都係贏緊一啲1600米啦，甚至係2000米嘅一啲賽事。相信呢個真情咧，亦都對佢係一個好大嘅幫助嘅。今次個體重咧重翻21磅咧，睇翻啲神操咧，隻馬亦都係收身啊、上力啊做得非常之好。冷門咧，亦都可以留意下呢隻轉得勝嘅。其次就係呢隻紅財啦，初出嗰次咧，就中過去啦，就輸咗俾今季亦都跑得好好嘅一隻會當寧啦，然後再出嗰場又輸咗俾一隻威利非凡。其實呢啲都係今季一啲表現好好嘅馬匹。其實上一場谷草咧走咗個不利地嘅，雖然排咗2檔啦，喺入邊嚟講，其實當日啲場地咧入邊亦都冇咁好嘅。啱啱最近亦都係試咗個閘啦，過終點之後個餘勢咧，亦都係過晒啲對手，係非常之好啦。啲狀態咧同之前比較咧，亦都係有過之而無不及嘅。呢場簡簡單單就係9號、10號、13號我嘅位置 Q 選擇嚟嘅。跟住第2關賽事啦，就係呢個3班1200米。拆組嘅其中一組啦，我就會諗一諗呢隻冷門嘅呢隻扶搖世勁啦。其實我開頭諗住有20幾倍嘅，呢隻馬就睇翻佢上季初出啦，贏嗰隻標之星河，贏呢個泥地賽事啦，時間都做得唔錯啦，末段亦都係做得最快嘅22秒7。其後嗰場咧就輸俾天天灑落啦，其後再出嗰場咧就遇到呢個濕快地嘅，抹咗佢啦。暑假嗰陣時咧就曾經受過傷啊。你見到佢都係去到成10月底11月先開始去做一個快操嘅功夫。但係試咗2個閘咧，其實亦都係試得唔錯嘅。尤其啱啱最近嗰個閘咧輸俾包裝天象。你睇翻下邊嗰啲咧，其實都係關鍵所在啊、亨氣啊嗰啲馬，亦都係今季係有表現嘅馬匹嚟嘅。今次排有14檔啦，換嚟一個賠率啦。但係其實呢啲馬你未跑過，你唔可以話佢唔識跑噶嘛。睇翻佢其實都係嗰啲 Deep Feel 嗰啲仔啦。其實 Deep Feel 喺香港嗰個成功率都好高啦，嗰啲子嗣普遍都識跑田草噶啦。我覺得而家你一個14檔再加金城江換嚟個賠率，其實都係得15倍，對我嚟講都比較有飛嘅。今次孭個116磅，你橫觀呢一場嘅3班1200嘅對手咧，其實係講真，佢一啲都唔強噶。即係你起碼，譬如話你睇翻冇咗啲歲歲有福啊、新力好啊、線路滿貫晒欄嗰啲咧，有啲對手強嗰啲都去晒尾嗰場度噶啦。
咁睇翻我嘅次選就係呢個關鍵所在啦。咁今季亦都係做到一啲快嘅時間啦，歲歲有福。其實輸完一場之後再出，亦都係跑得唔錯啦，跑咗個 P 啦。咁海船星啊嗰啲亦都係贏咗馬㗎啦。咁成場個賽事水準啊，所有嘢亦都唔太差。咁賽前一個閘亦都擺前面路走，就係同扶搖世徑一齊翻嚟嘅。咁啊，呢場就攞住呢一對啦。如果你講新馬之中比較好嘅，我覺得幸運堂都比較好嘅。咁但係8月嗰陣時，曾經都8、9月曾經缺過貨啦。咁但係個進度都係追得翻嘅。咁如果諗啲配腳嘅話，可以諗佢啦。跨境寶馬今次排過12檔，唯一擔心就係佢要走全程3碟。咁而家賣到20幾蚊，我就覺得偏熱咗少少嘅。咁同埋佢9月嘅時候亦都缺過貨。咁呢度就可能要俾個問號佢啦。咁點解會咁樣啦？咁好啦，跟住第10場嘅賽事啦，咁我就介紹呢隻嘉應奇兵嘅。咁嘉應奇兵其實前一場咧就正輸俾喜尊龍啊，正極嗰組啦。咁又睇翻後邊啲馬咧，其實好多都有表現嘅，即係一定超啊、皇仁歡星啊、偉金主啊，即係甚至後邊嘅百駿福星其實亦都贏埋啦。咁成場賽事水準唔差啦。咁上一場咁啊擺喺前面度走，雖然你話正常步速咁樣點解會斷？咁但係你睇翻成組對手都係嗰啲小鳥天堂、喜尊龍，甚至好勁啊！鬥智波亦都跑得唔錯嘅，隔離做一隻一身好彩。咁你呢場3班千四，你睇翻其實有冇邊隻係嗰啲小鳥天堂啊？嗰啲喜尊龍嘅一啲好勁嘅馬喺度咧？你真係數唔到啊！呢度你而家叫做連甚至升班嘅小喜喜都話同佢嗰啲票數差唔多，甚至係偉金主一隻比較被動嘅馬匹都47蚊咧。咁呢隻主動嘅馬跑 B+2跑道咧，我相信會有啲優勢嘅。咁今次排過4檔，咁而家換嚟一個6倍嘅一個賠率咧，我覺得個值博率都高嘅。咁呢個路程亦都贏過2次啦。咁買 Q 都可以考慮攞嚟做膽啦，或者買 Win Pay 啦。咁同一組一齊跑嘅確好勁，我今次都會係包翻去嘅。今日開飛嘅時候，亦都成為一個大熱門嘅。咁啊，幾人安策騎啦。咁係啦，呢場其實就簡簡單單啦。5號買 Win Pay啦，甚至係5拖3、9、11，我會考慮嘅個範圍。咁另外第11場啦，其實就睇嚟睇去咧，我暫時都係覺得1、2一對係高盤啲啦。咁啊，晒蘭其實你睇翻佢都係同嗰啲燈膽將軍啊、標誌星河嗰啲跑噶啦。咁上次遇到個12檔擺前走，其實都係輸俾隻線路滿貫。咁線路滿貫然後再出咧，亦都跑過第3啦。尾嗰2段時間亦都非常之好。今次啲強手已去啦。咁其實佢而家正就係喺香港爭一個 win 嘅啫。咁跑咗6場呢個路程啦，咁其實都係攞到2個亞軍、2個季軍。咁佢今次其實係除翻個眼罩咧，就希望佢唔好咁急啦，好似前2次咁樣咧，跟下啲馬跑，有啲遮擋可能會好啲嘅。咁另外配個就頭先講過啦，隻線路滿貫今次換上阿潘頓，更加排過2檔，相信唔需要太被動留到太後嘅。咁只要守住內碟嘅呢個可能3、3、4、4嗰啲位咧，其實佢已經衝一程咧，可能都已經過晒，都唔出奇。咁其實1、2一對咧，我會買條位置 Q 嘅。咁而家你見到佢係3歲啦，聽日係1月1號啦。咁其實所有3歲嘅北半球馬咧，亦都會加1歲上去嘅，咁就4歲噶啦。咁睇翻呢隻馬個進度都嚟得唔錯嘅。咁呢場咧就簡簡單單1、2位置 Q，甚至3步都可能淨係攞呢2隻嘅啫。好啦，咁重複翻今次嘅心水啦。第6場9號嘅紅財、10號嘅天天更好，同埋13號嘅轉得勝，咁就3隻嘅位置 Q 互穿啦。咁啊，第8場5號嘅嘉應奇兵，第9場14號嘅扶搖世徑，同埋第10場2號嘅晒蘭。咁啊，祝大家贏多啲，新年快樂！